graffiti 嘅隊伍咧，梗係會即係希望佢哋好即係好為公眾接受啊。做嘅嗰個目標都係好正面啊咁樣。咁但係佢哋未必淨係咁諗嘅，佢哋可能都想私底下喺街度去做啊。而可能根本可能 graffiti 嘅出現就係有呢一個咁樣嘅表達嘅意思嘅。咁你哋會點樣去睇咧？其實嗱，即係呢個真係唔贊成，即係我哋都，因為其實我同啦隊一路開始嘅時候都同不單同我哋上開班每個班，我哋都一開始我哋都聲明咗我哋即係譬如話出去畫圖啦，你哋有啲乜嘢嘅付出嘅，即係嗰個法例上你哋嗰個即係要有咩承擔法律後果嘅承擔。咁譬如話參與同胞隊，其實我哋都有個方向宗旨係講明，我哋就唔做地下同胞嘅嚇，即係所有同胞都係即係合法地係被邀請，我哋又受到安排地去做呢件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同胞隊一個宗旨。但係當其時就好大挑戰，好大挑戰就係話咧因為其實同胞嘅佢哋一班朋友，佢哋本身有啲論壇去彼此去交流啊嘛。咁我就聽翻我哋啲隊員去分享嘅時候，佢哋有一定嘅壓力，因為都被抨擊我哋即係同胞本身就係喺即係喺地下玩嘅，即係真係喺街度玩嘅。咁我哋搞咩咧？即係根本就唔認識同胞嘅文化，即係佢哋都好大壓力同埋好辛苦，佢哋其實係唔開心咯，係好長嘅時間唔開心。咁當然即係喺個過程，即係我都去鼓勵佢哋啊，或者係幫佢哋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事實上佢哋又不乏，即係啱啱有即係好多有人揾咯，有人揾去做。嗰陣時我同胞隊都唔係太多人，咁而家就即係比較多咁分即係好似難分少少啦。咁變咗咧佢哋嗰個做即係嗰個發揮機會大。咁變咗，其實除咗佢哋嘅思想掙扎之外咧，其實又有機會發揮，其實又可能為佢哋又多咗一個肯定，多咗個肯定。因為其實喺做一個作品，我哋就算同一啲年輕人去學習嘅年輕人去講嘅時候，譬如你哋喺個街度做，當然佢哋有一種快感嘅，即係有種挑戰嗰個快感喺度。咁但係事實上，即係如果你想做一個同胞作品做得靚，真係要花上一日頗長嘅時間去做一個即係靚嘅作品。咁而或者大幅嘅作品，咁個技巧同埋時間真係好大付出。但係你可唔可以喺街度可以咁俾你咧？即係可能你要用一個好快嘅速度去做，跟住仲要睇下有冇人嚟或者警察嚟。咁其實呢兩個完全唔同嘅事嚟嘅嚇。咁所以其實喺嗰個衡量裏邊，佢哋